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劇事寶地媽。今日想講嘅一套戲叫做《我們的電影》，係一套韓劇嚟嘅。呢套戲咧嘅故事咧係講一個導演，佢爸爸咧係一個傳奇嘅人物，而佢咧因為咧爸爸太成功啦，所以咧佢就活喺爸爸嘅陰影嘅裏邊。所以過去5年嘅裏邊咧，佢嘅導演生涯咧都係停滯不前嘅。咁女主角咧就係一個身患絕症嘅人。咁佢就都係個準演員，但係即係因為咧成日病咧，都一直咧都冇機會咧真係正式咁去拍一套戲。咁咧兩個咧喺前路咧都好似冇乜盼望，同埋好絕望嘅兩個人咧，就因為一套嘅電影，佢哋就走埋一齊。兩個咧就同時咧就透過呢個電影咧去展開佢哋個人生嘅旅程，同埋去開展一個咧似係冇盼望，但係佢係繼續向前走嘅路。好，咁就講下呢套戲嘅亮點啦。我咧就睇過呢套戲嘅人嘅一啲嘅意見啦，同埋一啲嘅睇法啦。咁我發現咧，大家對於呢套戲咧嘅觀感咧都係比較兩極嘅。一係咧就好中意，一係就好唔中意。咁我唔知道咧，你係好中意嗰邊啦，定係好唔中意嗰邊？咁講下咧，究竟有啲乜嘢會好唔中意嘅先啦。咁我諗最主要咧，應該係覺得套戲好慢。係啦，咁呢套戲咧個節奏都係真係幾慢嘅。咁你睇嘅時候咧，就會當係一個好慢、好慢、好慢嘅調去睇嘅。不過咧，其實咧係有原因，有啲 make sense 喎。因為咧，其實佢係講緊咧兩個咧對前面係冇盼望嘅人啊嘛。好似男主角咁，其實佢係一蹶不振嘅，係自暴自棄嘅。呢個電影嗰個節奏嘅慢咧，其實去襯托翻呢個男主角嗰個心境啊。咁咧，所以咧，如果咧套戲咧係個節奏好明快啊，其實係表達唔到同埋襯托唔到呢個主角裏邊嗰個內心世界咯。咁所以我覺得咧，其實慢得嚟咧係 make sense 嘅。而咧，我都發現咧，當男主角咧佢開始揾翻一啲嘅人生嘅樂趣，開始想向前行嘅時候咧，節奏係真係快咗。所以咧，你係大概預計係慢嗰個集數大概係一半左右咧。咁第二個咧，普遍咧覺得唔係好中意呢套戲，就係咧覺得女主角唔係好令到佢哋入戲啊。咁我估佢哋背後所講嘅就係女主角嘅樣貌啦、外形啦咁樣，唔係啲一般好討喜嗰類嘅樣貌咁樣。咁呢一個就見仁見智啦，留翻大家去判斷。咁但係咧，如果用佢嘅演技嚟到去講嘅話咧，其實女主角嘅戲咧係交足嘅。好，咁我講下咧呢套戲咧有啲乜嘢係亮點啦。我覺得成個嘅故事性其實係 OK 係可以嘅，兩個咧都同樣係喺對前面冇乜方向同埋覺得冇盼望嘅人，因為一套嘅電影一齊向前望，而呢一個結果咧係唔知道究竟係點樣，因為套戲究竟拍唔拍得晒都唔知道。但係就係好多嘅未知同埋好多嘅可能性嘅當中，大家一齊去創造呢一部戲。導演本身係嗰個電影嘅編劇啦，佢係編故事嘅，但係都因為咧佢哋呢個導演本身同埋女主角喺現實生活當中嗰個嘅互動啦，同埋佢哋感情線嘅走向咧，去改變咧嗰個拍嗰套電影嘅情節。咁其實咧，我覺得呢個戲中戲嘅位咧，其實係寫得可以嘅。咁而第二個咧，我覺得都好睇嘅就係講描述呢個男主角嘅由一個好低沉嘅人啦，再去到因為揾翻佢生活裏邊嘅色彩，開始有翻動力，開始重啟佢嘅人生。咁呢一個嘅過程咧，其實係講得幾到位嘅。咁可能又要加上男主角佢嘅演技啦，男主角佢可以帶我哋去到呢個嘅主角嘅內心世界裏邊，咁我覺得佢都係做得好好嘅。咁仲有就係雖然呢套戲咧係好慢啦，但係如果咧我哋可以代入到呢個男主角嘅世界，去明白到咧佢嗰份停滯不前，同埋佢嗰份咧帶住爸爸一個好叻嘅導演爸爸嗰一個嘅框架，要去揾翻自己嗰個嘅阻礙同埋嗰份無力感嘅話咧，如果我哋代入到佢呢個世界嘅話，其實成套戲咧你係會覺得好睇啦，並且咧會有一啲嘅領會，同埋係可以同呢個男主角一齊去走過呢一段嘅旅程嘅。
而第三樣我想講嘅咧就係，咁我哋一開始睇嘅時候都知道女主角係有絕症，都將會好快會離開啦。但係其實當去到最後啦，開始倒數一兩集嘅時候咧，都真係會有去諗咧，究竟會唔會有奇蹟㗎？會唔會咧女主角最後咧係唔使死咧？咁樣自己當中都有個盼望嘅喎。咁我又覺得呢個睇劇嘅經歷幾特別嘅，因為通常咧大概都知道結果咧，就準備去迎接佢嘅離開。但係呢套戲咧，我覺得成功嘅地方咧，就係咧，讓就算作為觀眾咧，都會有一絲絲嘅盼望，係希望咧佢係唔需要死㗎。咁咧，我覺得呢一份有一份嘅唔捨得啦，呢份嘅唔捨得都係呢套戲嘅成功嚟嘅。咁但係其實最終其實女主角有冇死咧？咁呢度唔劇透嘛，留待大家去睇。另外咧，第四個我覺得好睇嘅地方咧，就係當中個女主角咧係要去演呢套電影嘅女主角嘛，所以咧佢係戲中戲啦，係譬如我哋睇一套戲，佢個主角係患癌症，咁佢就只係需要演一個癌症病人，但係咧，當呢個癌症病人作為一個演員去演翻一個癌症病人嘅時候咧，其實佢必須要俾觀眾睇到咧係兩種唔同嘅演技嘅方法。而我覺得咧，呢個女主角係做得到嘅，佢係讓我哋咧去睇到咧，當佢喺現實世界嗰個嘅癌症病人，而佢代入去做呢套電影嘅主角係有癌症病係癌症嘅時候咧，嗰個演技係唔一樣，所以我覺得咧呢個係我好佩服女主角嘅地方。咁呢個咧以上咧就係我覺得咧呢套戲咧好睇之處。咁而家咧就不如講下咧，就係我覺得咧邊類嘅人咧會中意睇呢套戲啦。我覺得咧首先就係首要條件啦，你唔怕節奏慢嘅戲嘅，呢個好重要，係啦。咁第二咧就係咧，如果你有興趣去睇一啲創作嘅，即係創作過程啊、創作歷程啊，由零到一啊，由冇到有係點嘅咧？咁其實呢套戲咧都幾多呢類嘅情節。尤其是如果咧你對拍電影係有興趣嘅話咧，咁呢套戲入邊就係講究竟啊男主角同埋女主角點樣去拍戲噶嘛，咁所以咧當中會有好多咧睇到啊原來拍戲係咁噶嘅呢啲嘅題材啊、鏡頭啊等等咯，又或者主角當時嘅狀態係點樣影響套戲啊等等，都會喺度睇到。我覺得呢一個又幾得意嘅。如果你有興趣睇呢類嘅嘢嘅話咧，咁其實呢套戲都係幾值得你去睇嘅。咁另一個咧，就我諗到嘅就係可能係你經歷緊，如果你曾經經歷咧一個你所愛嘅人離開你，可能咧你仲有當中咧都有啲嘅情感啊，或者有啲嘅情緒啊。咁如果當你睇呢套戲嘅話，可能你會有多啲嘅情緒嘅被挑動啦，或者可能你都會爆喊噶。咁就睇下你會唔會都想藉住呢套戲，讓自己可以有多啲嘅反思啦，或者有多啲嘅機會去重整或者整理一下自己嘅情感咯。咁又或者咧，喺工作裏邊啦、事業裏邊啦，都好冇方向嘅，或者可能自己都自暴自棄緊嘅。咁可能呢一套戲會讓你有共鳴啦，又或者男主角嘅經歷啦，可以讓你咧有一啲嘅鼓勵啦，又或者有啲嘅推動力，係啦，咁可能都會適合你睇嘅。仲有一個咧係好值得大家看嘅，就係如果咧你係好鍾意一啲唯美嘅鏡頭嘅話咧，呢一套戲係好滿足到你，因為咧呢套劇咧係無論每一集嘅裏邊咧都有啲好靚嘅構圖啦，好靚嘅取景啦，好多好靚嘅畫面咧係好有美感。咁如果你係好鍾意呢一啲嘅畫面上嘅滿足嘅話咧，呢套戲咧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好，咁今日咧，我大概咧就講到呢度啦。如果你哋對於我們的電影有任何嘅意見啦，想分享啦，又或者咧睇完之後咧，其實你會有其他嘅感想嘅話咧，都歡迎你喺底下留言。咁今日去到呢度啦，下次見，拜拜。